紹一個新。咁哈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段 video 咧就想介紹啲鬼水啦。咁其實咧黑兔黑係我哋真係兩姊妹嚟嘅，係啦，兩姊妹啦。咁今日咧就想介紹翻啲鬼口水啦。咁啊就係我哋整嘅鬼口水啦。Hello，有時咧即係有啲咧就係家姐整嘅。咁首先咧就介紹呢嚿橙色先啦。咁佢咧係唔黐手㗎，好似有少少黑嘅。唔黐手㗎，唔黐手㗎。擦落去都 OK 㗎。呢個就係橙色嘅。係啦。搞掂。之後咧就黃色啦。係。黃色就咁樣嘅，唔黐手嘅。係啦，一啲都唔黐手㗎啦。係唔黐手。係啦。之後就藍色啦。係。好核突。好似有少少黑啊，不如伸咗嚟呢度啊。就唔黐手嘅。唔黐手㗎啦。唔黐手㗎。係啦。之後就透明啦。透明。咁就係呢個深藍色一齊整嘅，即係同頭先個藍色一齊整，不過撈深咗一嚿仔啦。跟住就攞出啲啊，好黑呢個透明啦。透明係啦。好窒機啊你！唔知點解有少少窒嘅部機。呢隻手我嚟嘅。係啦，因為我影機嘛，我隻手喺度。嗱，另外一隻手都喺度。拜拜。佢仲有嚿綠色啊！你介啊，你介紹。係啦，跟住有嚿綠色嘅，咁我就用咗呢個兜嚟綠色㗎啦。又玩啊！啱先拖完笪地。唔係，我哋慢慢落個地綠色啦。就咁篤咋。係啦。係啊，你介紹下我黐唔黐手咯？你介啦。我戒，咩叫我戒啊？你介出片先啦。因為我冇手。綠色。唔黐手㗎。好玩。黐黐地嘅其實。都唔係，又唔係話好黐嘅啫，係咪？唔係。係啊。咁講啫。係啦。係啦，閂翻個櫃。咁其實咧，頭先我裝綠色嘅蓋蓋咧，係之前咧裝咗嚿深藍色落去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啲藍色喺度啦。係啦。其實想問一條問題咧，就係咧。就係咧，如果你唔冚蓋呢啲鬼口水會唔會乾咧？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唔冚蓋嘅話，佢係會乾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咧，即係你冇蓋嘅話咧，就要濕啲水，但係又唔可以太多，跟住咧就過一日咯。睇下你會唔會乾咯？如果佢有少少乾嘅話咧，咁你加翻少少水落去濕潤下啦。係啦，咁今段 video 就咁多啦。咁希望大家唔會話短啦。拜拜。